大家好，今日带大家嚟睇下由将军澳地铁站步行五至六分钟距离嘅一个私人屋苑。冇错，呢个屋苑就系帝景湾啦。帝景湾邻近将军澳海滨长廊，海滨长廊连接日出康城至调景岭，设有单车径啦同行人路。湾嘅对面就系法国国际学校啦，好多人搬过嚟都系为咗佢嘅啫。好啊，又是我将军澳广场分行的 Jason 啊。今天带大家来看看帝景湾这个屋苑，就是由信和发展商在2016年12月底落成的私人屋苑。帝景湾是采用低密度的建筑方式，还有入面的建筑风格都是信和近几年比较流行的欧陆式设计。屋苑除了设有优雅的园林景观之外，旁边也有一个八万尺的帝景湾商场，有不同的食肆或者学校，而交换身份证的地方都在那里的。帝景湾本身亦都有一个3.6万平方尺嘅大会所，里面有室内外嘅游泳池啦、健身室、桑拿、烧烤场等等。好啦，事不宜迟，即刻带大家睇下今日介绍嘅单位啦 ，Let's go！ 话咁快，我哋上到个单位入面啦，大家可以一齐睇睇个厨房先。厨房本身设有一系列嘅厨柜组合柜。咁每一个柜入边啦，空间都相当之阔落，可以摆到好多嘢噶。咁厨房本身嘅设备亦都好齐全，咁明火嘅主食炉啦，主食炉下边就系一个焗炉。咁微波炉、洗衣机呢啲咧都做翻入场式嘅设计，帮你个厨房悭翻好多位噶。厨房嘅后边咧会有一个工作平台，如果你话嚟放置杂物啦或者晾衫呢个位咧都相当之好用嘅。好啦，厨房睇完，带大家睇下个客饭厅先。你可以見到呢度客飯廳相當之闊落嘅，佢樓底呢度有2.9米高，咁廳與廳之間嘅闊度咧係9尺。飯廳加客廳嘅長度係講緊有24.3尺。咁大家最緊要過嚟睇下呢個咁靚嘅景觀先啦。出到嚟露台之後啦，咁大家可以望到下面就係中央公園嘅位置。好多人都會問我：喂 ，Jason， 究竟個中央公園而家搞成點㗎？大家就不需要擔心嘅。其實中央公園規劃已經做好咗噶啦，上年嘅時間已經開始動緊工噶啦，相信大家好快可以欣賞到呢度嘅靚景。再望出少少，仲可以飽覽埋將軍澳南塘海峽嘅美景啊！好啦，睇完個景觀啦，呢一度咧實尺係講緊761尺，最大嘅賣點係乜嘢啊？佢呢個尺數淨係3房1廁，所以你會有更加大嘅廳啦。系更加大嘅主人房，我哋睇下个细房先。咁啊，本身业主啦，将佢做咗个衣帽间，所以你见到佢摆咗个好大嘅柜喺度嘅。咁当然你攞翻嚟做睡房咧，其实佢空间亦都非常之够。我哋再去睇另一间。呢一间咧就另一间细房啦。佢放床嘅位置其实有4.5尺×6.5尺，你摆张大啲嘅单人床都绝对够位噶。其余剩翻嘅位置，你亦都可以做个大啲嘅衣柜，或者做张书台喺度都得。跟住落嚟就系呢个单位嘅浴室，浴室采用翻明瓷设计，保持翻个浴室嘅干爽，采光度亦都相当之高。跟住落嚟就到我哋嘅重点啦，就系呢个主人房。你见到啦，业主本身喺度做咗个 BB 床啦，同埋一张 queen size 嘅床。咁当然啦，如果你唔需要用到 BB 床喺度嘅话咧，你系可以够摆张 king size 嘅床。三邊落床都仲得嘅，主人房啦，採用翻曲尺窗嘅設計，咁你景觀會更加開揚，視野會更加廣闊。咁同埋佢嘅景觀啦，主要同翻客廳一樣，都係望翻中央公園啦，同埋南塘海峽嘅海景嘅。咁今日介绍俾大家嘅单位咧，就嚟到呢度为止啦。如果大家有兴趣过嚟睇下呢个单位，欢迎随时打电话俾我预约啊！我哋下次再见啦，拜拜。